歡迎收睇琴晚謝耀祥嘅最後一個禮拜。琴晚9點呢個節目呢，就正式喺上個禮拜已經壽終正寢咗㗎啦。係啦，唔係真係最後嘅，真係最後啊！講笑真係，真係㗎。唔係我唔知點解啲人成日好似覺得我鳩噏話咩，我好中意。係喎，好少鳩噏㗎喎又。咁又係喎。係啊，我通常都講真話嘅。係喎。係啦，其實我真係唔係話好中意呢件事嘅。係啦。但係咁點解咁決絕咧？嚇點解咁決絕？因為唔中意。冇，喂，就係因為完成咗寫真呢樣嘢，咁所以咪可以完咯。我記得 Day One 你即係你轉咗過嚟呢間公司啦，係。跟住你突然間開 live，跟住勁撚活潑咧，我係覺得係好心痛嘅，即係我係好撚心痛嘅。每次我哋嗰邊開 live 咧，戴緊晒口罩啊，跟住遮掩啊，問佢10句先應1句啊，跟住過到嚟，跟住變撚咗逆常咁樣開 live。跟住咧，我係好心痛，即係咩啊？即係點解啊？應該冇嘅，應該冇嘅。我唔痛嘅。唔係因為我嗰時候咧冇開 cam 嘅，同埋一開頭好似係舒服啲嘅，我就覺得。㗎，一翻到嚟超精。唔係咯，唔係我喺嗰度咧，嗰時候開直播咧，都係好大壓力㗎，係咪先？係咩？即係有一次喺我哋嗰度咪好大壓力咯，你翻到嚟唔係啊嘛，但係問題係。唔係就係因為唔使面對上鏡嗰樣嘢啊，最一開頭。哦。佢哋後尾焗住我要開 cam 咁樣嗰啲，我都大壓力㗎。OK。而家咧？而家都大㗎。而家大。都大壓力㗎。唔中意出鏡。但係你嘅表演嘅，即係喺直播嘅表演嘅能力又唔似唔中意喎。我覺得係好進步咗啫。但係好難，你唔中意一樣嘢，但係你做得咁好喎，好難㗎嘛！即係跑步咁，你都越嚟越叻啦，係嘛？咁喂跑步我係越嚟越中意喎。OK 呢件事。OK。直播就我覺得係做慣咗個人啫，揾到一個舒服啲嘅方法去令自己冇咁辛苦。咁我就其實都唔係一個喜好，即係唔係喜好，唔係嗜好嚟嘅。絕對唔係即係未至於中意嘅呢件事。OK。但係我唔厭惡佢咯，依家係。係，但係既然你履行咗承諾。嚇，咁就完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唔係，我覺得 NA 要24個鐘頭前，好似太多。唔係啊，要即係你唔知嗰一日個瞓覺狀態係點㗎嘛？係啊。咩唔知啫？咁你早啲瞓咯。冇㗎，係唔知㗎喎。係唔知，我哋好多人都係冇瞓飽咯，其實係。我補充，因為我要求佢哋如果要 NA 就要24個鐘頭前。冇下上。即係譬如朝頭早，即係譬如聽朝9點考啦，咁今朝9點前 NA 嘅。如果冇咧就當缺課啦。係。咁嗰啲福利嗰啲之後啲又奶㗎啦。係啊。你就冇嗰隻標啦。佢冇嗰隻標啊。唔係佢唔係啊，佢好撚大鑊嘅，即係佢把口咧就話我針對佢。唔係我講米少把口咧就話我縱容佢。哦，係啊。你話我幾難做人啊？你明唔明啊？米少話我唔講啦，見到面唔講啦，咁大個人。佢嗰日佢係豆豆啊，所以你唔知米少即係阿木人巷嗰個豆。唔係，因為我哋個個有標，跟住佢坐埋一邊。係啊，跟住哇，好撚落寞喎。冇啊，咁啊，仲喊緊啊，年輕人。冇嗱，講真嗰個真係，喂條片係咪出咗定係咩㗎？未出。仲喊緊年輕人嗰段。因為咧嗰條片咧，我唔知幾時，應該下集啦。好慘啊，豆豆。因為我廿幾年仲講緊。總之佢哋就因為我遲到，咁然之後咁啱好咧嗰一堂係派發嗰啲標咁樣嘅，跟住咧，我聽下你個版本。咁然之後咧佢就派啦，然之後就話咁有標嘅就過嚟我影張相咁樣，咁我咪行開咯，跟住我咪行過去專文隔離坐低咯，跟住專文就喺度話：喂，唔好咁啦，你過去啦，你過去，你 say 聲 sorry 咪得咯咁樣，跟住係咁講對唔住有幾難啫咁樣，跟住我就話唔使啦，唔使，我 OK 㗎 OK 嘅，佢哋影佢哋自己嘢，跟住咁我坐埋一邊，因為佢哋有人揸機拍嘢㗎嘛，跟住就無啦啦攞部 cam 對住我就喺度叫我講啲感想咁樣。唔係好覺眼，你太唔開心。唔係啊，其實冇㗎，純粹佢哋係咁煲大件事，跟住就話：我直頭話俾隻標你㗎。唔需要啊，唔需要，真係唔需要。因為隻標後尾我都俾佢哋，總之又係話俾我啦，我就話阿 Stone 啦，交俾阿 Stone 啦，同埋又係咁話咩？喂，佢冇帶佢，除咗隻標啊，佢哋話屈我帶標，屈我平時帶標，特登除咗隻標啊！就喂佢想要啊，好想要啊，特登除埋隻標。而家你睇下兩手揈揈咁樣，喺度講呢啲。你使唔使先交代一下點解你冇標先？
咪就係有嘅，咪就係嗰日遲咗到。唔係嚇，咁係咩啊？記得啊，再早一個禮拜嘅事。係啦，跟住咧嗰個禮拜咧就又係早課啦，10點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9點零我就話肚痛，跟住我遲出。係咪9點零啊？唔記得啦。10點先講啊。邊日啊？唔係，總之我就話第一次。我就話肚痛啦。係。肚痛，因為嗰日搞肚痛，我噴射飛航。食完早餐嘅時候，跟住聽咗2日先知噴射飛航。我同佢講噴射飛航啊！嗰日個狀態係。我用過啦，肚痛呢招。用過咧，真係肚痛。唔係因為我上個禮拜先用完。我早一日唔記得係年宵定係乜鬼嘢咁樣。一梁少嗰日都係肚痛嘅，都係嚟到跑嘅時候，佢就話佢好肚痛。跟住佢後尾就翻咗去 studio 度，佢又係噴射飛航嘅。係啦，咁我嗰日就噴射飛航，然之後我係你開始跑咗之後啦，我後裝嘅。咁但係佢哋就話我遲到，本來就已經係話冇咗獎品呢樣嘢㗎啦。跟住咧就話都係俾個機會你啦，下個星期你準時翻咧都得嘅。佢唔係9點幾講啊，我10點06分問 Where is Ted？ 係。跟住然後咪冇覆，跟住再打俾你，你就話噴射飛航㗎啦。係噴射飛航㗎。首先第一個已經犯咗第一個唔啱啦，係咪先？10點都冇講自己喺邊啦。係。跟住然後問佢啦 ，WhatsApp 冇覆啦，跟住打俾佢。唔係因為我 WhatsApp 咧好早已經瞄咗。O.K. 好早已經瞄㗎啦。跟住噴射飛航緊啦，佢話聲稱。咁好啦，跟住然後咧10點49分就喺個 group 度問向緊邊個方向跑。係，我到咗海旁啦。應該遲咗1個鐘，即係差唔多49分到啦咁樣。O.K. 跟住然後完咗之後，咁我都係交俾大佬話事啊，我就問床哥，因為會長係床哥，我就話床哥，咁佢仲有冇嗰個禮物啊？冇缺貨，遲少少就俾你啦咁樣嘅，嗰個規則係。咁啊床哥就話唔俾。冇，真係冇。咁樣跟住佢就聽唔到床哥講。唔係我係後尾走嘅時候先知嘅。係啦，跟住佢就覺得係我，跟住話：喂，你好針對啊！你話你好針對。因為喺我個視點當中啦，佢先係會長嚟嘅，但我唔知道原來床哥先係會長嚟咯。唔係佢會冇人知啊！冇人知曹哥係會長，佢講最多嘢嘅。我唔要承擔呢啲嘢啊，所以我全部射晒俾佢。但係去到落決定嘅時候，就會請示成日着住條休住條棉褲嘅床哥，跟住但係床哥就係會講1-2句起2個字，冇啦，會長話冇啦咁。床哥話 no 咁啊，佢話冇唔俾啊。咁跟住我就話冇啊，冇咁衰啦。跟住唔記得邊個求情定係我講，總之就話唔好咁衰啦。咁就總之咁啦。仲有一堂早課。怪錯。跟住嗰堂早課準時就搞掂啦。咁OK 啊呢個係嘛？好啦，跟住去到我咧就 offer 呢個駕駛，即係駕駛再到埋樓下咁樣啦。因為嗰日咧就唔係荃灣，嗰日係喺科學園跑。我就問有冇人接載啊？咁通常佢哋都唔好意思嘅，但係就比叔就 mark 咗1比2冚咁樣係。咁跟住。比叔咧我就當日去到荃灣接比叔啦。比叔上車之後，其實我本身咧就唔打算填㗎。跟住咧佢話係含笑話。唔係啊，佢叫我填㗎。佢話我都覺得唔好意思㗎啦，但係含笑話。比叔唔似鳩吹喎，但係。含笑話冇錯，本來係類似話一齊 call 車，係啦，跟住就後尾就話。一齊搭亞收車啦咁樣嘅，跟住佢就話含笑話覺得唔使客氣啊，唔使驚啊，咁咪照報咯咁啊。跟住我話好啦，佢上咗車咁冇人啦，含笑唔見人啦，跟住打俾佢，佢話我冇嗰件事，我完全冇嗰件事。但係前一日喺個 group 度係佢 mark 名嘅喎。佢嗰日 WhatsApp 完我啦，類似10點幾咁 WhatsApp 我，跟住我就話報咯，跟住就我都完全唔記得係第2日啊，我就係報咗個時間。完全唔記得咗係嗰日跑咯，我鬧鐘都冇 set。係啊，打俾佢，佢話我冇嗰件事啊，完全冇。跟住佢仲話不如你揸嚟我樓下。但係你嗰陣時已經喺邊度啊？好，咁我就揸去樓下再接佢。跟住所以咁樣先至 DQ 咗佢隻標啊。所以我係冇標好合理啊。然後咧，其實嗰日因為床哥未翻啦，跟住阿 Stone 又唔喺度啦，咁其實仲有2隻標喺度嘅。咁所以咧就阿朱文就係咁話：你講 sorry，嗰下我你一聲 sorry 㗎啦，
即係專門肯話你一聲 sorry 我就俾你㗎啦，你講啦。佢話唔使，佢係咁話唔使。唔係因為知錯啊，嗰個知錯嘅心喺度啊，係咪先？跟住阿唔使 Ernest 就問佢話：你有冇 say sorry 啊？今朝見到人哋，跟住唔好，跟住話睇片，我都唔記得有冇。Ernest 再話：咁你如果冇 say sorry，有冇做啲？係有冇呢下？有冇呢下？有冇呢下？有冇下？跟住話睇片，因為嗰日直接係睡眼朦朧，換完衫落到樓下，堅持啊！哇，完全冇印象嘅表示啊，所以就係豆豆啊！睇片，本來一個都唔使説㗎，仲記得咁清楚。本來今集節目係一個都唔使説，本來一個都唔使説㗎。邊個話一定要説人？係嘛？最後冇咗啦。冇標，有佢啦。你會唔會買啊？好過癮喎！真係嗰個你再買你冇標係影響成天人㗎喎。係嘅咩？係啊，真係咩？因為教練係喺個標度落嗰個，佢可以跟係啊，跟人跑咯。我 keep 住有跟人跑。係啊。哦。係啊。即係你隊友有標就得啦。冇錯。係啊。即係總之我跟到佢哋嘅速度就 OK 咯。跟到啊！其實佢係就嚟 B 加，但係佢成日都唔瞓覺。係。哦，唔得一嚟。係啊，唔得㗎，係啊，講過㗎啦。